咁咧，我最近收咗一個 model 級數嘅靚女啦，年齡介乎20幾到30歲中間啦。咁咧呢個 model 級數靚女咧，之前係見過唔少男士啦，包括係標準嘅靚仔中產啦、富二代啦，同埋身家過億嘅男士都有啦。但係佢通通都冇 feel 啦。你知唔知呢個 model 級數到最尾對邊個男士有 feel 啊？佢竟然對一個60歲嘅有 feel 啊！你估下呢個60歲做咗啲咩啊？嗱，60歲咧，佢好神秘㗎，佢係唔話俾我哋知身家職業收入，所以咧我同個女仔都唔知60歲有冇錢㗎。呢個60歲咧，淨係帶女仔食咗一餐人均1000蚊以下嘅餐廳啦，冇送貴價禮物俾女仔嘅，但係之後幫女仔 call 咗一程市值百零蚊嘅 Uber。你諗下，百零蚊食個好啲嘅 lunch 都唔得啦，係咪先？所以咧，啲人話有錢靚仔先溝到女，即係我想講咧，唔係咯，人哋溝到女只係細節比你做多一點點 only， 係咪先？你諗下，人哋60歲都得啦，你30歲、40歲點都好養過60歲啩，係咪先？所以咧，如果你覺得溝女有困難咧，只係你未揾啱方法同埋未揾啱渠道啫。歡迎你私信我配對服務，相信我嘅配對服務絕對可以幫到你。拜拜。